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上次條片貼嘅馬就四隻翻晒嚟啦，希望有幫助到大家贏到啲啦。今日就繼續揀場馬同大家玩下。第九場二班1800米嘅賽事，呢場馬呢擺前走嘅應該就係馬路啦，馬路跑呢個路程就試過放頭嘅。另外預計人心星啊、非維僥倖啊都會跟前啲啦，咁步速就應該係正常嘅。咁我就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啦。首先係4號大浪淘田啦，咁狀態就冇問題嘅，沙田級數過嚟跑馬地，強配幾人安揀佢啦。3號喜蓮勇敢呢隻馬咧跑谷草就不嬲都勁嘅，咁沈集成就養得好好啦，仲要你話一檔報文好好跑噶啦。11號彭財呢隻馬咧我一路都有跟進嘅，今次咧就減埋磅啦，咁神操睇佢隻馬咧仲要收斂咗嘅，咁所以我就繼續揀佢啦。6號銀進呢隻馬咧就補上嚟跑嘅，後勁好犀利啦，仲要配埋莫雷拉啦，咁如果形勢步速造就到咧都要防一防嘅。邊線再揀嘅話咧，可能就揀埋環少啊、人心星啊呢啲馬啦。環少之前就成日塞車啦，咁睇落其實狀態好好嘅，咁能力係絕對係有嘅。呢個有分頭咧都可以搏下嘅。人心星朝早見佢都仲係有啲急啊，有啲出汗啊咁樣啦。不過心星係嘅馬全部都係咁啦，所以問題不大啦。咁如果想知道剩翻嘅場次我預測咗啲咩馬嘅朋友咧，或者想知道我哋臨場收到咩消息馬到咩馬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畫面有我電話號碼喺度噶啦，歡迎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